哇，好好聽啊！呢首歌係咪啊？佢咧令到加咗3弦之後咧，令到古箏嘅音色咧更加豐富喎。咁咧，可能你哋細心嘅話都會聽到咧，呢個古箏嘅聲音係咪有啲唔同啊？呢個係一個鋼絲箏嚟嘅喎，鋼絲箏嘅意思咧，即係嗱，平時我哋彈古箏咧，佢係每一條弦線咧都係尼龍包鋼噶嘛，咁但係咧鋼絲箏咧就係冇咗尼龍嗰一層嘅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啲聲音咧會更加響亮啦，咁所以咧個聲音又好似更加好聽咁喎嚇，咁當然就係彈唔同嘅樂曲就會用唔同嘅古箏啦。